仲有句英文喎，Stay is yours。Stay is yours。OK， 不如每人咧分享呢個100詞人生。大家好，我係趙永浩嘅。書係100座巴士。你估下，司機揸巴士幾多幾多？你聽唔到啊？睇先先。好啦，下一位咧要介紹咧係劉錦成喎，你可唔可以打開咧我哋本三水里主場嘅書睇下我哋咧今日你介紹咩書啊？香港巴士2025年。好啦，咁請問呢本書介紹咗啲咩㗎？好多咧唔同巴士。好多唔同嘅巴士，除咗頭先咧同我睇嗰本繪本100層巴士，今次咧就係講啲真嘅巴士係咪啊？請問劉錦成你最中意咩車啊？巴士咯。巴士我知道有唔同型號嘅，你最中意咩型號啊？呢個。係啊，你可以俾同學睇下喎，原來咧佢好中意咧紅色嘅巴士喎，你中唔中意啊？大家？係啊，嗱，今日咧劉錦成咧仲特登咧喺屋企拎咗一啲咧巴士嘅玩具啦同模型咧俾同學分享喎，係咪啊？係。好，翻嚟你。有啲分享下喎，請問你手上嗰架咩嚟㗎？呢個係嗰個倫敦巴士。係倫敦巴士喎，真唔係香港見唔到嘅喎，請問你喺邊度買㗎？我唔知。唔知，係媽媽買俾你嘅，係咪啊？係啊。睇嚟你真係好中意巴士啦，圖書呢行咧成日都借巴士圖書喎，屋企咧都好多巴士嘅模型㗎。咁啊，呢個圖書咧，大家都可以去圖書館啫，係咪啊？係啊。愛打籃球。請問呢本書介紹咗啲咩㗎？籃球嘅技術。籃球嘅技術，有冇同學好中意打籃球啊？喺度咧，都有啲同學咧有傳球嘅技巧啦，仲有咧。傳波。咁咧，不如我哋咧睇下同學嘅球技係點樣，好唔好啊？好啦，嗱，而家咧我哋會邀請3位同學咧示範球技喎。好，我哋準備少少咧道具先。哇，好輕鬆喎！我哋一齊俾啲掌聲3位同學好唔好啊？係啦，咁我見佢哋咧圖書堂咧都成日會出現一啲運動類型。好啦，嘉琪咧想分享嘅圖書咧，請你有啲防物技大百科，有冇同學好中意玩高防㗎？舉下手睇下先。睇下你介紹咗唔同嘅遊戲玩法。嘉琪話咧，佢好中意玩呢個遊戲，叫大亨喎。係啊，有冇玩過咧？嗱，嘉琪咧想嘗試下咧，佢嗰個遊戲，佢嗰個餐廳係起成點喎。咁而家我哋咧會請佢咧睇熒幕嘅。